我係愛君，你哋知道嘛？有一種嘅保養方法，可以咧俾到女人咧從內到外煥發生機嘅，有好多人都唔知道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講呢個找鳳根。你哋以為男人先需要找龍根嘛？大錯特錯啦！其實咧女人咧更需要找鳳根嘅。男人嘅問題大部分都係集中喺前列腺、陽痿同埋早泄嘅上面，而女人呢要面對嘅有痛經、月經不調、宮寒、乳腺增生，甚至咧係呢個乳腺癌啊、宮頸癌啊、盆腔炎啊呢啲嚴重嘅疾病，仲有呢個性冷淡啦、漏尿啦等等嘅困擾。我哋女人就屬陰，事啊特別多，病都係特別嘅多。就講講從40歲開始，好多嘅女人呢，有冇發現你哋嘅臀部 pat pat 開始衰老，變得鬆弛咗啦，手感又變差咗啦？呢個唔係小事哦，呢個係雌激素水平開始下降啦。仲有呢個 pat pat 呢，如果係扁平嘅，腰部呢個贅肉又增多咗嘅，大腿又變粗咗，就係暗示你個陰道已經鬆弛咗啦。睇睇你哋嘅陰唇嘅顏色有冇變深度，變黑度，咁就係導致你個性冷淡啦，會啦，係咪？更年期呢，有可能又會提前啦。再睇睇你哋嗰個 pat pat 後邊嗰條罅個顏色係咪好深嘅？變黑咗嘅，咁唔係因為你哋坐得多先有嘅，係因為呢個性激素已經下降咗啦。摸摸你哋嘅 pat pat 係咪涼涼地嘅、冰凍嘅？呢個係宮寒體寒嘅表現啦。咁呢個私密保養找鳳根呢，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保健嘅項目。真正嘅找鳳根呢，唔係你哋想象中嘅摸住你哋邊一個位置令到你哋好舒服，嗰種唔正當嘅服務。佢係要疏通你哋好多嘅部位嘅，有呢個背部啦、腰啦、pat pat 啦、大腿啊、乳房啊、肚啊，成個人嘅中焦同埋下焦都要做呢個調理嘅。喺呢個過程中呢，會有呢個酸啊、脹啊呢啲感覺嘅，係幫你喺度調理緊呢個筋啊，通緊呢個經絡啊。如果有結節啊、有包塊啊，都會將佢嚟揉開啊、揉軟啊。陰道呢就會慢慢嘅會長出呢個肉芽啦，陰道又會收緊啦。前庭大腺又叫巴氏腺呢，將佢揉通咗之後，陰道入邊嘅水分呢，自然就會增多啦，嗨嘅感覺呢，舒服嘅感覺呢就會倍增啦。咁就冇咗呢個性冷淡啦，啱唔啱啊？如果呢個陰道口呢閉合咗、合埋咗，外界嘅病菌呢就冇機可乘啦，係咪？咁女人呢就唔想男人花心，就趕緊去做呢個收陰啦。咁只要揾啱嘅方法，揾啱嘅專業嘅人幫你去做呢個找鳳根，真係可以帶嚟實實在在嘅好處啦，可以幫助你調理身體啦，緩解各種嘅小毛病啦，俾我哋擁有好嘅皮膚啊，好嘅體型啊，呢個斑斑點點都會慢慢嘅變淡啦，可以俾你哋活出呢個魅力啊，活出呢個自信啊。因為要做呢個疏通嘅部位呢，呢個地方呢係比較多嘅，要想效果好嘅，建議每一次呢最好就係有90分鐘以上呢，就係比較好啦。